咧，你哋可以揀啲長少少，去到個小腿中間，咁你就會冚到個 muscle。咁其實咧，你中意可以做高腰都得嘅。不過咧，其實而家好多衫都唔使摺啊，我都喺個盤嗰位已經好靚。咁呢條褲係一個 happy price 啦，但係咧佢 quality 同埋啲洗水咧係絕對唔馬虎。你見到佢係洗得好靚，有輕微嘅貓鬚喺度啦，咁成件事好有型嘅。唔一定要襯波鞋，你可以好似我咁樣襯呢啲比較型格少少嘅 slip on 啊，都好有夏天嘅感覺。輕鬆襯翻件 T 恤咧已經好靚㗎啦。你可以襯啲大件啲啊，或者好似我咁樣 good fit 啲。我哋 online 有好多唔同嘅 model 示範俾大家睇，唔同身高啊、唔同 style 都可以襯到呢一隻褲㗎。咁佢成個 cutting 好靚啦，後面個 hip 位都好靚，你見到佢有少少 A 型，好似條牛仔裙咁㗎。